你睇佢個樣啊，邊度唔妥啦？好唔妥。又喊啦，唔好喊啦。邊度唔妥啊？喂，BB。哎呀。OK。食飽飲醉換咗片，仲喊乜嘢？唔好理佢，佢都唔係喊嘅，佢喺扭計啫嘛。喊大聲啲先啦！你殘忍。瞓覺。啱啱先起身。如果唔係點消化啲奶咧？咁啊，梗係要喊下先啦，係咪啊 ，Madeline？ OK。